月份翻都未翻到，呢度唔等陣會見你哋。唉，冇嘢。我知你可能以為我囂，但係你諗下，陣間我就會得入間房裏邊，摁摁腳指人做。囂佢一囂，點對得住自己？我失戀啊！成績啊，終於輪到我。我失戀啦！失戀啦！你失戀？有冇可能啊？你拍過拖咩？未啊？咁咪係咯。我哋筆友嚟嘅，哦，筆友。通咗信3年幾㗎啦，最近佢突然間唔睬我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寄咗幅相俾佢。咁你自己斷正啊！你咁嘅相貌點寄得相俾人睇㗎？係啊，所以我寄咗你幅相俾佢。我幅相？係啊，佢一見到你幅相就以後都唔睬我啦。關你事嘅，樣衰都唔係罪過啫。問世間情是何物？直教生死相許。烏啄啄鞋，烏啄啄，莫奈何鞋，莫奈何。你阿媽係。